哦，係咪？咁今次咧就係要介紹《反斗車王3》裏邊後期版嘅麥昆啦。係啦，咁呢架咧就係麥昆經歷咗頭一個賽季，之後即係啱啱黑旋風入嚟嘅，冇記錯好似佢係入嚟第一個賽季，即係經歷完同藍天博士一樣炒車之後，最尾嗰場比賽，即係同史達寧保證話，如果今場輸就退休。但係大家都知，當然梗係冇輸到啦，最後。咁呢個就係後期版嘅。咁呢架咧就係早期版嘅，係啦。咁一架車頭蓋就係沿用翻 Car1 當初嘅秀必智圓形車標啦，一架就係Car3 玩新嘅閃電秀必智標誌，兩個我都係唔同嘅樣啦。咁個盒咧都係嗰個卡嗰個標誌咧，兩個盒咧都係寫日文嘅，係啦。好，咁今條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